而家呢個時候咧，就嚟到我哋今日咧嘅座談會嘅最後一場嚇。我哋今日全日都有好多得着，而今次呢個最後一個座談會咧，我哋將會係討論啊 AI 同創意嘅關係。究竟喺業界而家嘅狀況係點？未來又係點咧？而今場咧，我哋亦都同樣擁有咧重量級嘅 moderator 同埋重量級嘅嘉賓。Please welcome our moderator, Mr. Brian Hui, our IAB Hong Kong Chairman and Chief Customer Officer, Wealth and Personal Banking at HSBC. And our panelists, may I introduce Ms. Louisa Mak, co-founder of Project Mellow. I'm proud to introduce you in this way. And Mr. Tommy Low, founder and CEO of Previs Hong Kong. Brian 呢一直帶領 IAB Hong Kong 成為我哋本地最大嘅數碼營銷社群之一，推動多場具影響力嘅 AI 營銷會議嘅。Brian 同時都擁有超過20年嘅行銷同埋金融科技經驗。近年咧積極推動本地數位生態啦，同埋 AI 行銷交流，連結產業伙伴，帶動實質嘅增長嘅。咁當然不得不提咧，就係我哋嘅十優靚女香港小姐麥明詩啦嚇。佢除咗係哈佛法律系嘅畢業生，更重要嘅係咧。係咩？嗱，唔關我事㗎，個稿寫咗哈佛啦，明明係劍橋嘅，劍橋嘅法律系畢業生，可能係個 AI generate 錯咗。係啊，所以佢咧一直係致力咧推動呢個心理健康嘅關注啦，創辦咗 Project Mellow， 為社會帶嚟正面嘅影響嘅。呢個時候不如交俾 Brian 啦 ，Thank you。好，嚟到今日嘅尾聲啦，我都已經好謝㗎啦。咁所以咧，我頭先都同阿 Louisa。同埋阿 Tommy 夾咗咧，我哋唔係嚟講 thought leadership 嘅，我哋搞笑嘅。咁大家都可以好玩啲啦。咁雖然我哋今日係會講creativity 啦，講 AI 啦，咁但係我諗其實去到最後，我係想 free flow 咁樣去講下，即係大家發表下對 AI 嘅睇法。咁 before 咧，我諗俾少少 context 先啦。Tommy 講下你做緊咩？Louisa 你又講下你做緊乜嘢？最近咁同 AI 嘅關係有啲咩？係 Tommy 啊。好。我做緊咩？近排咧每一刻咧都要飲水，因為咧喉嚨都沙晒。應該半年嚟都未好過把聲。咁個原因就係我哋Previs 做好多tech transformation 啊 AI enablement。咁我哋近呢半年就 launch 咗幾個 campaign 啦，咁幫唔同嘅企業同埋個人都去 navigate 個 fast changing world， 咁教下 AI 咁樣。我啱啱過去半年就生咗個小朋友。咁而家開始可以重新再投入翻工作啊，都好開心啦。咁其實我過去呢幾年咧，其實都即係之前就喺管理諮詢公司度工作過幾年啦。咁亦都再出咗嚟咧，咁就又搞咗 Project Mellow 啦，同幾位 co-founder。咁我哋主要做一個 youth empowerment 嘅。咁希望係透過年輕人嘅力量咧，同一啲社會上嘅唔同嘅持份者嘅 CEO 或者係一啲即係叫做社會有影響力嘅人士咧，係有啲雙向嘅 mentoring 啦。希望唔單止係即係叫做長輩帶提攜後輩啦，亦都係喺後輩可以影響翻長輩點樣去睇呢個改變得好快嘅世界啦。咁另外咧，我都係其實積極投身緊呢一個幼兒教育嘅。咁因為我媽咪有一啲呢方面嘅 expertise 啦，加上我自己都係一個新手媽媽，亦都係對於呢方面嘅即係好呢個 topic 係非常之 passionate， 同埋係覺得係好 impactful 啦。咁對於 AI 嘅關係咧，就係我就揀咗兩樣係相對比較唔受 AI 衝擊嘅行業，係啊，咁你可以 hand in hand 咁同Tommy 啦，我哋有一啲 crossover 嘅 program 啦，講點樣 AI 帶俾年輕人啦。但係其實我哋講緊好多嘅就係其實一啲小朋友或者年輕人佢哋嘅 values 啦，佢哋 character 啦，同埋關係啦，同唔同社會、唔同年紀、唔同industry 嘅人嘅關係啊，嗰個 mentorship 同 relationship 咯。講一過去，跟住我哋最後講將來。過去就係你兩個，一個係 QC 啦，一個係 GGS 啦嚇。咁一個就十優啦，一個就漁民，跟住咧就上咗岸，跟住咧又一路去到UK 啦。但係你兩個都係 UK 啦，唔係喎，你 UCLA。咁跟住起晒底嘅。咁其實 Tommy 係我
老公嘅老師嚟嘅，哦，邊方面啊？喺港大嘅時候。哦，OK，教書嘅。 OK。咁我都話我哋係搞笑。咁不如講下你，如果而家翻轉頭嗰陣，如果睇翻當日十優 AI 對你嘅意義係啲咩？喂，我出少一半力，照樣攞10個 A，就唔使咁辛苦啊！咁 Tommy 你又講下，去翻你嗰個年代嚇喺布袋澳啊！如果大家知道邊度係布袋澳嘅話，咁 AI 對你嘅意義又係啲乜嘢啦？阿 Louisa 先。其實我覺得從來考試都係一個遊戲制度咯。咁有 AI 定冇 AI，其實最尾嗰件事都係喺呢個遊戲制度之下，我哋點樣做得好過身邊嘅人，即係一個殘酷嘅一個現實。咁所以有咗 AI，絕對係唔會容易咗嘅，只會更難嘅啫。即係例如我去到大學嘅時候，我哋考喺我喺劍橋嘅，即係再澄清唔係哈佛，應該真係我覺得個稿係用ChatGPT 有啲 hallucination。咁我哋actually 我嗰時10幾年咧係 debate 緊我哋考試咧，因為比較傳統咧，係可唔可以用手寫？即係我哋一路都係手寫考試嘅，亦都係 close book 嘅。咁我哋嗰時好多嘅 debate 咧，就講啲10幾年啦，點解唔用電腦去做嗰個考試？咁我記得咧，我係極力反對用電腦嘅。咁原因點解咧？因為如果你 imagine 我用手寫咧，我最多1個鐘都係寫到1500個字度啦。如果我用電腦咧，我1個鐘應該係會寫到打到3000字嘅。跟住意思係咩？如果全部人用電腦咧，全部人讀嘅 content 就會多好多，因為大家有嘅能力去書寫長好多。而咧咁即係大家就捲起大家啦。咁我就話梗係唔好啦，跟住嘅handwriting 就用呢一個寫字嘅速度限制咗大家需要消化嘅content 啦咁樣。咁sorry 啊，呢個我係比較 strategic 嘅呢方面。咁所以你問我，我覺得係唔會影響，亦都唔會易咗，只會難咗。而呢樣嘢，我覺得係對於我下一代嘅時候，我嘅擔憂話，我覺得真係好越嚟越 competitive 咯。我如果講啱啱話即係細個咧，即係其實最 ironic 係我已經好難話我自己做 edtech 嘅，因為咧細個都冇得返學校咁啊，因為啱啱就話細個會跟阿爸喺架船出面咧，即係可能一離開香港去到南中國海咧，係2-3個月唔使返學。但2-3個月唔使返學咧，咁我讀 public school，咁佢咧就會俾一紮功課啊。測驗啊，總之你翻到去咧，好似 Louisa 咁講，其實好現實嘅啫，即係考試。你考到試咧，咁咪 OK。咁細個咪會其實鍛鍊咗自學嘅位。咁如果嗰個年代有 AI 咧，我諗會自學得好啲。咁但係即係 AI 其實應該我覺得咧可以造就得更好。咁但係我又講下，如果有 AI 咧，就可能我唔會而家即係做而家嘅嘢。咁啊，我記得10幾年前啊，嗰個年代，我喺英國咧，其實讀緊 PhD。咁 PhD 咧，我嘅自己嘅 so-called 第一桶金咧，就不停喺英國咧幫啲留學生補習。咁嗰時就因為總之就喂，你乜科咧都照俾我啦，你俾本 textbook我下個禮拜就教你。咁嗰時係做到由30磅一個鐘去到85磅一個鐘。咁85磅一個鐘我又勤力喎。又係咁冇晒把聲啦，一日做10個鐘，咁堅持咗做成年幾，咁就儲咗一筆錢。咁我其中咧，但最賺錢都唔係幫人補習，因為嗰班衰仔咧，尤其是唔係淨係香港嘅，有內地啦、韓國啦、北韓啦、越南啊，臨尾就大部分杜拜啦。咁佢臨尾咧都會叫我Tommy，不如咧我份 paper 你幫我搞掂埋佢，好坦白。咁所以講咗咧，唔使入嗰啲教育局噶啦。所以你間嘢係因為杜拜塞錢俾你，咁所以你而家我唔知咁係咪正嘅種子基金嚟嘅，其實係都嗰陣時啊。啲 client 嚟嘅。你話俾我聽真嘅。但係咧嗰時佢就會喂，不如你幫我寫埋啦。嗰時我係去練到咧，總之你要攞 A 定攞 B， 攞 B minus 定點樣好咧，基本上有一個槍手。但係咧，我就收得貴過陶傑嘅。我就基本上1磅一個鐘1個字，咁但係佢哋啲 paper 係5000字啊10000字啊嘛，咁所以咧嗰個就係我個 angel funds。咁如果有嗰時有 AI 咧，咁我就慘啦，咁啊應該完全冇得撈。
所以有時 timing 好緊要啊。不過頭先你話你如果翻去細個上網咧，我唔知你南中國海你上唔上到網 AI 啦，即係你可能唔知嗰陣時個 bandwidth 係點樣。有 HKT OK 嘅。同埋咧頭先 Louisa 講到佢係反對啦，我都係反對嗰個。不過咧，我喺考試咧，因為我係唔會係嗰隻10A 嗰隻咧，我嘅 strategy 咧就係唯一俾到壓力隔離類似 Louisa 呢啲咁樣嘅competitor 咧，就係我喺頭嗰10分鐘咧已經開始攞紙㗎啦。跟住啲人話佢話好唔係啊，點解你會咁快攞紙嘅咧？咁樣咁講下嚟緊個trend 啦。咁其實而家連 coding 都唔使咯，即係譬如話我自己公司咁樣好多嘅 engineers 其實已經係講緊可能點樣 train 個 coding 啊，你俾10 set code 咁樣，咁已經可能連 code reviewer 都唔使啊。Computer science 已經由一個好 hot 嘅行業，而家 put 一個 big question mark。咁你兩個都係從事緊 education，咁其實 education 另外一樣嘢就係教人點樣做人啊嘛，或者講咁而喺譬如話我自己銀行即係講 future skill 或者講 up skill。你點樣睇呢樣嘢嘅對 education 嘅 implication 咧？你會點樣即係譬如話呢度在座其實有學生嘅，你哋會點樣覺得跟自己嘅 passion 啦，唔好理啦，你中意點就點啊，定係點樣咧？講下不如 Tommy。嗱，我先答咗 coding 先，因為咧，自從 ChatGPT 出咗冇幾耐咧，我好快咧收到啲 investor 電話，因為我哋其中一 part of the business 教人寫 code 噶嘛。喂，點算啊 ？AI 識寫 code 嗱，AI 寫 code 咧，我覺得係叻過我見過最叻嘅 engineer， 即係如果純粹用一版嘅 code 嗱，但係假設我識 code， 我識 Python 嘅假設，我假設你唔識，我用 AI 咧，我會 efficient 多你100倍。咁所以咧 ，that's why 我哋嚟緊嘅教育，我會覺得下一代要好多101 level 嘅嘢都要識。You need to know what you don't know. You need to know how to judge。即係你至少叻到可以 judge 咩叫好定唔好，你用 AI 會用得好開心。點解我哋不停用 AI 寫 report 寫 email 啫？因為你識 judge 嗰篇 email 嗰篇 report 好唔好？咁我會覺得嚟緊101 level 嘅好緊要。咁對 workplace 嘅人嚟講嘅 implication 咧？嗱 workplace 嘅 implication， 如果你唔介意我咁講咧，我覺得好危險㗎。which 咧而家咩25年開始你會見到第一班炒人嘅公司係咩 tech firm， 因為的而且確唔使咁多 engineer。咁我會用一個三角形去睇啊。嗱，咁呢個唔係我講嘅 World Economic Forum 講，最頂層咧 luckily 仲係 human decision maker。中層咧有個叫 trio 咧，就係做 compliance 啊、做 management 啊、project management 咧，都仲係人。但最底層嘅工作咧，即係話佔我哋4成至5成嘅工作咧，大部分都可以俾 AI agent、agentic AI、agentic workflow 咧可以取替到。咁嗱，會有一個陣痛嘅，會有個 structural， 有機會有個 structural unemployment 嘅。咁但係政府唔會俾你 unemploy 嘅，政府會有我哋呢啲 reskilling company 噶嘛。咁會點咧？即係話你當而家喺 LinkedIn 戶口，我當威白領有 3.8 million 人啦，我估。即係我當4 million 齊頭，咁4 million 人有大概1 million 幾嘅工作咧，會有 AI 做到，咁會有個短暫陣痛，但係政府唔會俾佢 unemploy 噶嘛，咁所以咧就嗰4 million 人咧會縮咗上去原本三角形頭2格，咁所以我係覺得係對將來香港嘅 GDP 我有信心嘅，因為你嗰4 million 人喺上面，但係下邊仲有一紮人。有一紮 AI 幫你做緊嘢，咁呢個就係我睇關於即係做 unemployment 啊或者 reskilling 嘅嘢咯。埋都會生咗一啲好新嘅其他嘅行業出嚟啦。係會，我會話係 job displacement 啦，rather than replacement。即係我諗我可以即係從兩個角度去睇啦。咁首先作為一個 employer， 因為我而家都即係一個中小企嘅好非常小企嘅一個即係owner 啦。咁我自己都感受到我去選擇即係 recruitment 嘅時候，我睇嘅側重點已經好唔一樣啦。以前可能我請一啲 administrative 或者 receptionist，even 我會睇下佢寫中文寫英文好唔好啦。而家完全唔緊要啦，我咩都話你掉落 AI。咁
但係我反而就會揀嘅就係可能佢嘅 character 啦，佢抵唔抵得諗啦，佢識唔識溝通啦，即係 resilient 啦，會唔會用自己嘅 initiative 去 problem solving？就係呢一啲，即係我覺得以前可能我冇呢個 luxury，因為我唔係 HSBC 啦，咁啊冇呢個 luxury 去揀嘅時候，而家反而打開咗多啲 option 俾我，呢位後生仔雖然佢英文能力可能係比較弱啲嘅，唔緊要，但係佢有呢啲嘅好處咁啊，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正面嘅對於我，咁 which 呢一個perspective 咧，亦都會 influence 我作為一個媽媽，我點樣諗我即係下一代嘅時候，我 instill 緊一啲咩為之最緊要啦。咁亦都係因為 coincide 我而家都係做緊 early child education 啦。咁香港係喺 early child education 即係一個非常之可以話扭曲同埋好捲嘅一個叫咩啊 ecosystem 啦，因為成件事就由2歲3歲開始又要你認字咁樣，睇下你啲英文又講成點，原來你去 interview 又 fluent，咁跟住你幼稚園入唔到，咁成件事就 snowball 啦，咁就好大壓力咁啊，成件事就係咁。但係當然喺我哋未能改到呢個所謂入學嘅 system 嘅競爭之餘，咁我哋都要即係 play with along the rules right， 咁但係我自己其實就最 focus 係。even 喺0至3歲嘅呢一個階段咧，係開始就 build up 緊小朋友嘅嗰個 resilience 啦，同埋佢嘅 discipline， 同埋佢對於一個好 competitive 同埋不完美同埋唔係圍住佢轉嘅呢個世界嘅 tolerance 啦。咁我覺得呢幾樣嘢係我希望可以培養到啦。咁亦都去到如果去大啲嘅時候，我成日都即係我真係冇能力去改變，但係我自己經歷咗一個最local 嘅 system 叫做亦都有機會去過英國讀高中啊，都體驗過唔同嘅 system 啦。我覺得香港嘅即係可能而家已經變咗啊，即係我講嘅經歷係20年前啦，10幾年前，我覺得香港嘅中學係好俾唔到我哋 life skills 嘅，即係佢認為自己嘅俾到個 life skills， 覺得可能而家 add 咗即係 STEM 啦 ，add 咗。coding 就係好 life skills 咁樣就好 future ready 咁樣，但係我感受到最大嘅問題就係冇人教你做人咯，喺學校，即係冇人教你同同學合作啦。總之你抄個功課就唔啱啦。其實我覺得抄功課係應該嘅嘛，即係出嚟做嘢最緊要就係有人做咗，點解要自己做咧？係咪即係合作啊嘛？即係點解要 reinvent the wheel 咁樣？咁呢啲我覺得係好多呢啲點樣去令到學校有冇一啲 elements 我哋可以令到明白啊，其實同同學唔係鬥過，係 collaborate 嘅喎。同老師其實佢唔啱，你都唔一定要話佢唔啱嘅喎。點解一定要即係出到嚟都唔使頂撞老細？我覺得呢啲嘢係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教育係有一個即係可以全面啲咯。我非常同意抄功課呢樣嘢。我第一次嗰陣時仲有 Facebook 咧，我第一次抄功課，跟住個分數高過被抄嗰個咧，咁俾人 unfriend 咗第一次。講翻其實你 Paveway 好好就係講緊個，我覺得Pinterest 最近2星期前啦，最大嘅新聞咧就係話佢可以俾你啲 pins 咧，嗰啲 board 咧，可以有個 filter 係可以 filter 就係走晒所有 AI 所 generate 嘅 image。咁已經去到我哋去到一個時代，就係唯一真實嘅就係可能所有嘢都係假嘅呢個真實性。咁而同時間咧，翻去阿 Louisa 頭先你講話，其實而家我哋香港 education， 我覺得同外國一個好大嘅出入，除咗 soft skill 之外啦，冇教之外咧，就係 critical thinking， 即係話咧，無論同老師嘅關係啊，同同學嘅關係啊，好多係咁。如果你面對咁多原生內容，其實可能都係 fake 嘅。咁而個 creativity 永遠我覺得對 human 嚟講都係需要嘅。咁又面對香港 education 入邊，其實可能就算佢想 critical thinking， 但係根本個 critical thinking 喺成個 society 入邊，喺佢出嚟社會之前，都未必係咁重視嘅時候。咁你點樣睇？我作為一個可能學生，或者係就算我係一個成年人，我都要學習。冇咗 critical 嗰個 critical thinking 同 creativity 喺一個咁 challenging 嘅環境嗰個 dynamics 咧嚇。Tommy 你講啊。我如果補充，即係我覺得冇教 critical thinking 咧，yes and no，因為學校話佢有，
咁但係咧我唔敢話佢冇啦。咁啊，但係我又同好多校長啱啱反而咧一個位Louis 成日講我好想拉翻落去就係我有時咧呢排呢段時間喺香港，其實如果香港教育有時做得唔好咧，我自己都會話同條 team 講咧，我負好大責任，因為有60%嘅學校嘅 content 係我哋俾嘅，關於 tech， 咁但係的而且確唔 tech， 咁個問題嚟啦，因為個校長如果你哋 send 個仔去學校，好容易咁就話有冇教 STEM 啊？有，咁但係問題咧就係你問個校長2030年嘅社會究竟係一個點樣嘅社會？如果你冇一個 vision about 2030年係點，你今日教咩啊 ？Education 係一個 backtrack， 你 reverse engineer of 你將來相信嘅嘢嘛。但係你去每間學校，每一個都同你講我哋 STEM， 個個都講 AI。咁但係咧，佢冇個 vision about AI 喎。你間學校可以相信 FinTech， 我間學校相信 Biotech。咁我咪教多啲 Bio， 或者教下啲 image recognition 嘢。咁所以咧，我喺教育加落啱啱 Brian 所講嘅 critical thinking 咧，其實係我覺得要教 change management， 因為就算我教 code、教 AI、教 whatever 嘢，我今日教你嘅嘢，我保證2年內一定 obsolete。咁但係點解要教？但係如果好功利嘅你話喂，咁不如2年後先學啊？但係唔應該，點解要今日就開始學？因為真正嘅 learning 係 learn、unlearn、relearn。即係呢個 change management 先係，我覺得而家教育為下一代嘅嘢咯。我突然間想，可能呢個 comment 係有啲 irrelevant，但係我覺得最緊要教 critical thinking 喺呢個 AI context 咧，唔係年輕人，係我阿爸阿媽嗰一輩嘅朋友。我感覺到佢哋其實經常地唔係講我爸媽，OK， 真我爸媽嬲。但係其實反而上一代佢哋可能因為唔係有呢個 DNA， 亦都唔係即係呢種即係 digital native 咧，其實佢哋反而仲 susceptible to 而家 AI 帶嚟嘅好多confusion 同埋 ethics 嘅一啲問題，未必係即係我唔擔心年輕人，其實佢哋 grow 喺呢一個世代，對佢哋嚟講就係 second nature 啦。到佢哋即係長大嘅時候咁，所以係反而我都成日而家好多即係可能啲長輩 send 一啲 AI generated 嘅嘢問我呢啲係真定假，咁我覺得呢一件事比較危機少少。其實聽完2條問題，你哋嘅答覆咧，我覺得其實 focus 緊乜嘢係會改變咧，太困難啦。因為好似阿 Tommy 你話改變得太快，反而 focus 喺乜嘢係唔會改變嘅咧，相對嚟講係比較真實嘅。譬如話待人處事啦、soft skill 啦、leadership 啦、change management 啦等等。咁好啦，無論係阿爸阿媽，我反而最後咧，我唔想去到 education 咧，我反而想去翻 adult。頭先前面嗰個 section 咧，阿施驗慈講話 demons hunter 咧，其實係 with 個 conviction 咧，4年之前覺得呢樣嘢會 work 咧，咁啊開始 work backwards 去做嘅。咁頭先你都講 re-engineering backwards 啦，咁就話如果我哋 believe 嘅未來可能幾年之後屋企都已經係 robot。又翻去工業 1.0， 只不過全面 AI 嘅時候，咁對我哋而家嘅 settle， 頭先你其實講少少個金字塔或者點樣，咁我而家可以做啲乜嘢？好多 fear， 好多冇安全感，可能我要再被 education， 可能我就算坐 C level， 可能我之前同阿 Tommy 搞咗 workshop 咧，係全部 C level， 全部 female， 全部係香港話得事嘅女士。咁嗰度我諗你都相信有好多煙齊嘅。As 我哋 adult on education， 咁如果 forward looking 再屈翻轉頭，我而家係點咧？應該你哋兩個都講下，不如你先啦。係生多幾個小朋友，靠佢哋，自然佢哋即係你見到佢哋學嘅嘢，咁自己就會 assimilate 到。我覺得呢個係最自然嘅方法。OK。如果我諗將來，其中一個咧，首先就係即係雖然好 cliche， 但係都會咁講，就係 co-work with AI， 因為佢係一個
可以好好嘅工具。咁但係咧但係我覺得近呢一年嘅 advancement of AI 咧，令我去諗翻即係究竟人類叻在啲咩？因為而家你見而家啲 AI model 咧尤其是用 reinforcement learning 嗰啲 model 咧，佢就係發覺我唔使用你咁多 human data， 因為 human 有好多 bias。其實即係上一個 panel 講創意啊嘛，咁其實好多時候創意就係你打破前人或者群眾嘅一啲 bias， 咁所以但係依然有個 conviction 去做落去。咁原來而家可能叻啲嘅 AI model， 即係如果你睇翻即係我哋有啲年紀10年前，即係講 AI 其實講 AlphaGo 同 AlphaZero 啊嘛，咁 AlphaZero 即係已經唔好講話 AlphaGo 當年贏咗人4-1，人類好傷心。咁即係覺得，但係而家你諗翻嗰次係人類最後一次贏到 AI， 咁所以咧 AlphaZero 就係原來我唔用人嘅 data， 咁反而咧原來仲犀利啲。咁呢個係我即係一啲啟發 about 將來咯。好，我哋好超時啦，最後5秒鐘講下你而家嘅 purpose， 你嘅 purpose 一句講完，嚟緊嘅 purpose， 你人生嘅 purpose 係乜嘢？生存。OK， 係啊。工作 purpose 啊，我想令大家即係大家知道 AI， 大家覺得 knowledge 其實可以好 fun 嘅。即係我嘅 purpose 係希望大家繼續肯學嘢。生存好真實，因為琴日我嘅老闆喺我對所有佢嘅同事講，佢每日都係處於 survival mode。Thank you。